多謝多倫多支聯會，多謝蘭谷，多謝 Winnie， 多謝阿 Chuck， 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預埋我參加。我今年第一次嚟到多倫多嘅多支聯舉辦嘅6/4嘅燭光晚會。我今晚唔係一個人嚟嘅，我今日帶住好多人嚟，我帶住阿童妹，我帶住何俊仁，我帶住李卓人，我帶住47人，無論佢哋今日喺小監獄定喺大監獄，我帶住好多人嚟嘅。我好想你哋先同我一樣揾隻手揞住下個心口，記起你哋喺香港認識嘅朋友，帶埋佢哋一齊嚟到呢度。喺香港仍然有好多嘅人記得6/4喺維園嘅嗰點嘅燭光。今日呢2-3年我都有每一年嚟到呢一個日子咧，我仍然都係好擔驚受怕，我好擔心我喺香港我認識嘅朋友又再被捕，又再拉入去。尋日我亦都已經見到古思堯啦，見到古思堯同埋阿長毛同埋女長毛啦，佢哋都有繼續喺入去維園咯。咁我諗無論點都好啦，今年呢幾年我諗講得最多嘅就係唔好遺忘啦。我哋會容易好多嘅，佢哋會艱難好多，但係你會仍然見到佢哋喺度繼續去堅持。我記得我放咗學，我去探阿童妹嘅時候咧，我同童妹講，我話你好勁，我俾咗好多好讚譽嘅説話俾佢。佢同我講，佢話師叔唔好睇得我太勁，佢話我其實好簡單嘅啫。我每一日起身呢幾年，每日起身我都係諗一諗，究竟香港人想我做啲乜嘢。咁我好想你哋會記住童妹就係每一日你哋又諗下，究竟童妹想你哋做啲乜嘢？我諗絕對就係想童妹想見到大家今日繼續喺度有好多人喺世界各地。今日 count 一 count， 其實喺呢一個時空裏邊，大概有78個活動，嚟自41個城市嘅。我哋成日有時會覺得出席嘅人數唔係好似以前維園咁，又話坐滿幾多個足球場幾多塊草地，但係其實加埋嘅人係唔會少過當年喺維園嘅人數。所以我希望大家都會記住，究竟童妹即係想我哋做啲乜嘢。容許我讀一讀少少嘅嘢啊。呢個係嚟自早2-3日嘅。我亦都會有朋友咧，會經常會帶住我喺心中去探阿童妹嘅。呢個嚟自大概前日到啦。探完童妹，我呢位朋友就同我講，佢話阿童佢越嚟越靚。我問佢幾時開演唱會，佢話8月。演唱會即係上庭咁解。我哋有好多暗語。我同佢講，我會去尋找家鄉嘅美食。童妹就話佢仍然好掛住茶果，好掛住雞屎果。我呢位朋友同佢講，我幫你食住先啦，我帶埋你喺心中一齊去食雞屎果同埋去食茶果啦。15分鐘嘅童妹仍然笑容燦爛。臨走嘅時候，佢做咗一個心形嘅手勢，隔住塊玻璃，我哋互相擊掌，最後都要講一聲拜拜，生命麵包。俾啲掌聲童妹好唔好？30年嘅6/4嘅集會，今日係36年啦。我冇試過企過喺維園嘅台度，但係只要我喺香港咧，我一定會喺維園嘅草地度坐喺度。我冇資格企喺個台度。今日我企喺個台度同你哋講嘢，係因為有資格企喺度嘅人，
暫時佢哋喺個監獄入邊，佢哋唞一唞，我哋繼續喺度接棒，我哋繼續喺度成全，我哋終會有一日，我相信維園嘅燭光會重現嘅，佢哋會企翻喺個台度，我會坐翻喺個地下度去繼續我哋一齊去悼念六四。遺忘，我哋知道今日我哋唔可以忘記。因為忘記我哋會繼續縱容個政權，我哋只有記住佢，我哋先可以繼續去抵抗呢個嘅暴政。我哋唔遺忘，點解我哋要唔記？即係我哋要記住佢，我哋不能忘記咧。我諗今日係天主教徒可能都會知道嘅，今日係耶穌嘅升天嘅日子。耶穌升天嘅時候咧，12個門徒咧就望住個天啦，一路望住耶穌升咗上去啦。有個天使走嚟同佢哋講話：喂，望住個天做乜嘢啫？望翻落嚟個地下啦。佢升咗上去㗎啦。我哋要繼續做嘢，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見證咯。12個門徒要見證嘅就係佢哋睇住耶穌嘅事蹟啦。佢哋睇住耶穌被釘十字架啦，佢哋睇住耶穌復活啦，跟住升天啦，佢哋就係要做呢個嘅見證。翻嚟，我哋其實都係差唔多一樣啦。我哋見證過89年嘅六四，我見證過2019年反修例運動，我哋見過嘅嘢係真實嘅，我哋要繼續傳承落去。點解我哋要記住？再就係要做呢個見證。點解我哋要做呢個見證呢？因為喺做呢個見證嘅過程裏邊，我哋先可以反思。點解我哋要反思呢？最後我哋先可以令到佢不再重蹈覆轍。我哋唔係淨係要，我諗支聯會5大綱領入邊，其中有一個就係追究屠城嘅責任。2019年有5大嘅訴求，其中有一個訴求就係成立獨立調查委員會。其實都係一樣，我哋要揾翻個真相出嚟，我哋要揾翻負責任嗰啲嘅人。我哋唔係淨係要報仇，我哋唔係淨係要嗰班行惡嘅人得到報應。我好想話俾佢哋聽，或者甚至就係我哋唔係淨係為死咗嘅人，89年有人死咗，2019年都有人死咗。我哋唔係淨係為死咗嘅人要揾翻一個公道。我諗我哋最重要揾翻嘅嘢係，我哋喺呢個反思嘅過程裏邊，我哋要話俾大家聽，公義係應該值得繼續去守落去，真理亦都係繼續值得去堅持落去。呢條苦路我哋可以行，但係要行得其所。最後我哋要有一個結果，結果就係我哋唔再希望見到1989又發生一次，2019又發生一次。我唔希望我哋嘅下一代繼續去受呢啲咁嘅苦。我哋希望公義得到彰顯，所以我哋先要繼續去記住呢件事。我哋不能忘記，呢個就係我哋每一年繼續喺呢度去記住1989年，記住2019年嘅，我諗一個最重要嘅目的咯。咁所以我希望我開始有啲壓力嘅，因為我有好多嘢未講完，不過我盡量簡短啦。我諗我希望即係大家繼續啦，繼續喺度堅守啦，唔好覺得自己係孤單啦，唔好諗住每一年即係只係得呢一日啦。我哋要繼續去記住呢件，即係記住呢一件事啦。我想我盡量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咁多啦。希望大家繼續堅持落去。好唔好啊？最後我只係希望有一日我會翻返去香港，翻返去煲底，除低個口罩同大家相認相見，去擁抱，
繼續翻返去維園，見翻我哋應該喺個台上邊嘅人唔係我，同我哋一齊繼續去悼念、去反思6·4，繼續去紀念2019。今日喺天國嘅我哋嘅兄弟姊妹，同埋喺獄中嘅朋友，希望佢哋早啲放學，我哋繼續伸出耐性等待同佢哋再重聚嘅一日。多謝大家，光復香港！